大財仔嗰邊啊！快啲去睇係，哇！雙狗飛唔出咁支山嘅。白虎兄，好多人啊！我哋今日江南四大才子嚟到遊山玩水，唔怪得女子咁瘋狂。難怪！各位，今日大家咁高興，就不如吟下詩啦。精明兄好提議，文斌兄先嚟咧。強項啊！山下一群鵝，一說聲趕落河，咁啊落河捉鵝醫肚餓。食完番歸鋤老婆。哎呀，好句啊，好句絕句。真係咁好笑。喂，點解堂兄次次出遊都咁豪情奔放呢？樂極忘形。